嘅團隊出嚟啦！導演鍾志光，我哋今日隊台嘅 team，我哋嘅星爺李尚正，仲有我哋嘅哇即刻喺 A 行度變身嘅 Candy 黃嘉晴，係啦。睇翻個未啊？哇，追一翻啊 Candy 咁啊，真係瘋狂睇咁多部日啊！仲有我哋嘅 Lockman 隊長，係啦 ，Lockman 隊長都。歡迎可以俾歡呼聲先，大家歡迎我哋金多寶嘅團隊。呢個時候交俾你哋打個招呼先，導演先啦。多謝大家新年快樂！今日好開心，有啲見到帶住媽咪嚟睇嘅，所以身體健康，新年快樂！多謝你嚟睇金多寶，好唔好睇啊 ？OK 係嘛？多謝你啦，係啊，之後有晶爺。冇錯，係新正頭，都係喺度祝大家身壯力健，龍馬精神，虎虎生威，馬上就中金多寶。好啊，醒咗啊！我哋即刻，多謝晶爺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andy， 祝大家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馬年行大運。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Lockman， 好，祝大家以上皆是，耶！好犀利。係咁啊！我哋又係咪咁快送禮物？就講下，喂，即係終於睇完啦！即係又睇完就多啲嘢講啦，係咪先啊？乜都講得。係啊，之後咧都講一講啦。其實咧，我即係拍呢一段咧，其實拍好即係出場唔算太多啦。但係咧，其實咧呢個嘅難度係好高嘅，因為佢哋咧，我哋拍阿正爺，我哋先拍咗正爺同埋蝦頭嗰段嘅轉先嘅，咁嗰度拍好多啦，同埋拍好多嘅 footage 啦咁樣。咁啊到佢哋嘅時候咧，佢哋要就翻咧兩位嘅演出咧，然後再去演繹翻嗰個。咁啊，你喺現場嗰陣時，係咪有睇翻？我記得睇翻好多嗰啲 playback 有睇翻 playback 嘅。嗰陣時都嗰陣難嘅地方就係啲走位咯，即係你唱嗰句歌詞邊粒字之前，你已經要經過咗 Candy 啦，然之後你要喺唔知邊粒字嘅時候，要喺 Candy 呢一度見到你個樣，係呢啲咁樣嘅技術層面嘅嘢係難度高啲咯。咁另外就係演繹方面就係非常之開心嘅。因為冇乜框架底下可以亂咁嚟咧，即係嗰啲做手啊、啲語氣啊，自己可以亂咁嚟係幾開心嘅。睇翻 playback 嘅時候就覺得好好啊，好好啊，竟然可以咁樣玩法都 OK 嘅，幾過癮嘅，幾開心㗎咁樣咯。你個腦咧諗㗎，即係你拍嗰日你知道，即係睇過佢嗰個啦。到你而家再睇翻你覺得有分別？我覺得。我拍嘅時候，我幻想嗰個感覺會簡單啲嘅，即係嗰個係即係可能啲老土啲啊，唔知點樣穿過嚟又變咗我啊，我唔知點樣一擰轉頭就係啊。但係我覺得而家呢一個化學狀同埋嗰個魔力咧大啲，即係我之前就睇 Flash 有好多。大家有講過啦，咁我就好期待我究竟係點樣㗎？點解大家咁大反應嘅？咁我睇翻嘅時候咧，其實我自己都有俾嗰一幕震撼到嘅，係啊。我自己係好期待，即係本身拍嘅時候，即係可能導演同我哋講話啊，到時剪咧就會可能一穿過就會變咗 Lockman，然後又變翻正哥咁樣啦。然之後我就真係㗎，點樣剪，即係點樣剪咧？所以啱啱我係好期待見到嗰一幕，究竟個剪接會點樣好 smooth 咁樣去連接咗一齊，然後就覺得好勁。我因為今日咧係我哋嘅謝票嘅最後一場，咁我其實有啲即係難得今日三位演員都喺度啦，咁我其實真係好想問佢哋一個問題嘅，就係亦都因為現場亦都係有啲 fans 啦，咁其實。即係想問嘅就係、是，即係你哋都有好多 fans 同埋都係一個即係當時得令嘅演員，但係其實我哋而家嘅電影業啊或者電視其實都不如80-90年代咁景氣。即係好多時候話香港其實好多好嘅演員，但係可能啲電影或者好多啲 production 其實唔夠喎。即係你哋作為演員，其實你哋自己點樣，或者你哋自己曾經有冇演過啲乜嘢啊，或者點樣自己好難忘，又覺得啊其實你作覺得到演員呢條路點樣行？兩位有冇啲咩感覺啊？特別係即係Lockman演咗一部電影，我係 highly recommend 大家睇。如果大家真係未睇過，不過 fans 好多睇過啦。嗰部係叫《命案》，係非常之好睇，同呢部戲唔同。呢部係一部溫情電影，但係《命案》係一部講命運好有深度嘅電影。好，哇！呢個議題好多學問喺入邊啊。我覺得做一個好嘅演員係要好敏感咯，對各方面都好敏感，而同時間要成日提出唔同嘅提問咯。
咁你提出唔同嘅提問係一個自私嘅情況底下啦，就係、我個角色點樣構造啊，我會點樣演繹呢個角色啊。咁敏感嗰一方面就係你要去平衡自己同埋外界嘅嘢咯，即係你要問多問題一定要問，咁但係你要問幾多咧？要問幾刁鑽，要刁鑽到幾多？你要睇下你要睇下導演都係攰唔攰啦，你要睇下當日有冇 overrun 啦。你要睇下你之前已經問咗幾多次咁刁鑽嘅問題啦，咁樣你要開始去慢慢，同埋你要敏感自己有冇太敏感咯。我覺得係有好多呢啲學問喺度嘅，而同時間我會覺得每拍一部作品，你以上所講嘅嘢都可以推翻晒，你要重新再學過咯。咁我覺得呢個就係不斷學習、不斷去問問題，就係演員其中一個最大嘅課題咯。好深，我自己其實我就覺得簡單啲嘅，即係我自己作為一個演員，我會覺得係要享受成個過程咯，即係我會覺得就係用一個最純粹、最簡單嘅心態去做好每一個角色啊，然後享受成個拍攝嘅過程，即係對我嚟講就係最緊要咯，即係首先係要中意做 enjoy 做緊自己做緊嘅嘢，做自己中意嘅嘢。我就如果我做演員係唔叻嘅，咁但係我嗰陣時就諗啦，喂，如果想整部好戲，即係大家又中意，跟住當然又賣得錢啦，跟住又自己又滿意，可以點啊？即係唯一方法就係、喂，真係做老細。係喂，跟住阿英子講佢自己做咗啦，即係佢覺得我有啲嘢係我想拍，但係你哋班友可能唔想投嘅，咁就我嚟啊！即係咁樣咯。我覺得其實任何一個崗位都係即係唔單止演員啊。如果你係即係有啲戲想拍，譬如我哋今日有編劇喺度，嗰啲編劇我哋嗰陣時都傾過，喂講咁多，跟住啲老細聽完之後又話呢樣又話嗰樣，喂我哋自己諗先跑嘅。其實咧呢個世界係真係有一啲咁樣嘅 project 嘅，亦都有啲係做得好好嘅有時喺外國好多。咁我覺得如果你即係用一個最純粹嘅諗法，淨係想整一套好戲，咁你就冇錯啦，你就叫啲親戚啊，或者係朋友啊，或者係即係去攞啲錢翻嚟咯。而家可以叫大家係啊，係啊，真係啊，真係即係以我自己嘅經驗，如果你冇錢咧，你就真係唔係話唔拍，咁就算啦，就真係諗辦法去揾翻嚟啦。其實總會有辦法揾到翻嚟。佢咪係咯，即係鍾子光就係一啲咁嘅。我覺得係即係其實我哋以前都有啲好多咁嘅前輩。我呢部戲真係借錢拍嘅，大佬。夜王裏邊咧 ，Sammy 有句對白話：我而家真係賺到好多錢，成世冇賺咁多錢。我而家就係咁，所以好希望大家支持咁多部。我哋唔容易啊！呢個真係唔容易，我真係有流眼淚啊！有時睇到自己呢個，咁我都見到今日好多人喺度睇到啦，所以我係感謝每一位嘅觀眾，多謝晒。咁係咪有啲時間俾你哋？導演嘅你嘅感謝唔係成日講啊，最仲要帶咗一啲限定嘅一啲禮物嚟送俾大家 show 下俾大家睇先啊！犀利啊！呢場不得了啊！係啦，我哋個倉個籠底壓軸一把就係喺 Lawman 手上啊！而家。首先邊個想要先？不如舉下手，想要嘅舉下手先。如果唔係就離開㗎啦。哦，都有嘅，好。咁咪放一放低，我哋準備有我哋又公平啦，數1、2、3啦，好嘛？邊位係想幫我哋數啊？倒數啊 ！Candy 啦，不如 Candy 啦，好嘛？呢場好。1、2、3。好快嘅喎，係。各位女士。最後啊，即係山頂。係。去緊，爬緊。好，咁嗱，呢位朋友可以問團隊問題，或者你分享你睇完咁多部嘅感受都可以，咁就可以得到個禮物㗎啦。套戲都好溫情，好好睇。咁我見個阿嫲嫲買咗咁多年嗰個金多寶，佢中咗，我都希望我先生買咗咁多年佢個都買。呢個係咪一家四口嚟睇啊？你哋係哇！導演見到啲最開心啊嘛，一家係整正咁上岸上邊。好，咁我哋繼續派禮物。我哋仲有一份係咪仲有一份林肯嘅
金章同埋 Candy 小卡喎，係咪啊？啊，仲有一份禮物啊！今日好緊張啊，大家加油！咁我哋不如攞俾幫你數2、3啦。好嚟啦喎，準備啦喎，1、2、3。邊個話仲唔係我？邊個嚟㗎？邊個嚟㗎？呢度係你自首先，邊個嚟㗎？呢度係咪你啊？梗係要啦，有深度㗎要，係咯，頭巾拎出嚟快啊嘛，交俾你。有冇加長版啊？加長高質。唔係，我哋有啲叫做刪剪片段咯，即係我哋又唔想話有加長版，咁然後又即係點樣啦？即係總之咁啊，即係啲家人裏邊好多故事嘅，即係特別阿林肯啊同佢太太啊，跟住小朋友啊，都有好多佢哋自己嘅故事係剪咗嘅。咁我哋嚟緊呢個禮拜會陸陸續續有啲 deleted scene 啊，所謂嘅刪剪片段。如果大家留意 YouTube 同埋留意我哋金多寶嗰個專頁咧，嗰啲係咩嚟㗎 ？Instagram 或者係 Facebook 或者 Flash，咁你哋就會可以打開嘅時候就會睇到，大家覺得咦嗰度原來仲有一啲故事嘅喎，原來細佬又有啲故事嘅，原來林肯又有好多佢同阿蝦頭嘅愛情故事，或者係同阿 Candy 啦就有個愛情故事嘅喎，咁大家就可以到時留意下啦。多謝。多謝。我因為利物浦球迷喎呢度。係唔好晒啫。我哋係咪派晒啦？禮物係啦。好晒啦，好啦，多謝。多謝大家，多謝。如果覺得好睇，請大家介紹俾朋友去睇。多謝。係啊，介紹完仲可以去埋我哋 Movie6嗰度俾一個觀後感，粒色嘅觀後感。另外，我最後想介紹多一部電影。